先多謝晒 Kina 嘅邀請啦，令到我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做 sharing 嘅。咁我係 Brian，嚟自馬來西亞啦。So 我成長喺一個好普普通通嘅家庭，so 冇特別嘅背景，都冇特別嘅身家咁樣樣嘅嘢，所以我好早咧就會出嚟呢個社會嗰度打工。咁我知道如果我要喺社會嗰度出人頭地咧，我唯有係靠自己嘅努力去工作。咁其實我做咗好多份工，我由讀緊書放咗學，我已經走出嚟做工作，到而家都做咗好多年。我今年都46歲啦嚇。咁我曾經做過銷售鞋啦，攞上飛機嘅行李啦、電器啦、美髮啦，曾經演過戲啦、珠寶啦、地產經紀啦，同埋展覽會嘅。咁我都曾經試過一日做3份工。其實最簡單嚟講，我都係想揾多啲錢俾自己，同埋俾屋企人過啲好嘅生活。咁其實做咁多份工呢，有好多問題。睇老闆嘅面色啊，同事嘅不和啊，或者顧客嘅煩惱啊，所以漸漸地我都發覺一個問題嘅存在，我將會面臨手停口停嘅呢一個問題出嚟，所以我就離開咗呢啲打工嘅階段。咁我都明白到喺啲咁樣嘅環境之下呢，永遠係俾唔到我自己一個理想嘅生活。我永遠都覺得，如果我自己要做老闆呢，我就一定要，我要成功，我一定要自己做老闆。咁我點樣會嚟到呢一個行業呢？因為我覺得呢一個行業最重要係佢係一盤自己嘅生意。咁去本小利大，去唔困身。我要幾時做，我要幾勤力做，我一日做10個鐘，我乜嘢都得，係咪咁講？咁最基本就係去俾到我健康，就係俾我防止老化。我好驚老㗎嚇。咁可以俾到我靚啦，同埋可以俾到我賺錢，呢啲全部都係開正我個飯嘅，所以我覺得勝過我於喺前邊打咁多份工咯，以揾拍戲啦嚇。咁其實我發覺到喺外界人嘅眼中咧，呢個或者係一個好唔起眼嘅行業，因為嗰啲朋友會驚冇面啊，俾朋友杯葛啊，冇時間啊，冇口才啊。其實對我嚟講，呢啲全部都可以化解嘅，至緊要俾我賺到錢。所以佢對我嚟講咧，係一個可以改變到我自己生活方式嘅一個未來。咁我發覺最值得我去投入嘅咧，就係而家呢一個電子商務嘅平台，因為個時代可以不停喺度改變緊啊，喺度進步緊。個個朋友都講喺天空上高揾食，唔通我仲要喺地上面嗰度揾食咩？所以我做咗呢個行業一段時間過後咧，我覺得佢好有潛能。所謂嘅唔會係攞自己嘅時間去換金錢咁解咯。咁我參加咗 Tree 過後，咁到而家陸陸續續咧，有好多產品嘅見證啊！我啲朋友食到短短2個月，成個樣都靚咗，精神好咗，體力好咗，佢哋走嚟多謝我嗰陣時，你知唔知呢啲係錢都買唔到嘅嗰種開心嚟㗎？咁當然我都見到好多朋友賺緊錢啊，甚至乎我見到一啲 partner，佢哋入場可以賺到萬幾2萬蚊美金一個月，呢啲係一個星期啊，唔係，呢啲係我哋夢想嘅嘢，好過我去打工啦。咁俾我知道，我入到嚟呢個行業，其實我冇做錯呢一個決定咯。所以我好有信心喺呢個行業發展咧，一定會俾到我一個好嘅將來。我都好幸運，當初我有聽我嘅介紹人 Peggy Leung 去帶我入行噶嘛。聽佢講呢個行業，呢一間公司係可以標嘅，我好多謝佢不停鼓勵我 support 我到今時今日，非常之多謝晒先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每個人都會有退休嘅一日嘅，但係唔係每一個人都會有保障。當我做過咗所有個行業過後，就算我賺到再多嘅錢都好，到最後我都要翻返去健康產業入邊嚟消費，去保障翻自己嘅健康。咁倒不如我自己早啲入嚟呢一個行業，可以得到健康又可以得到錢。咁嘅關鍵就係我仲可以幫到一啲需要健康或者需要機會嘅朋友。同時我又可以圍繞住一班正能量嘅朋友咯，所以又可以俾我自己不斷去進步，我覺得幾好下嘅一樣嘢。咁如果大家喺線上有我同樣嘅同感，要錢啊，要靚啊，要健康啊，我好極力鼓勵大家一齊嚟呢度發展一個好嘅未來，好嘛？交翻俾你 Ken 啊！